阿 J，琴日見到你喺朋友圈發出嚟食咗個27蚊嘅越南粉喎。係啦，去嗰個 Castro Valley 嗰度做嘢，哇！嗰碗越南粉真係27蚊都食唔飽。唔知道你哋樓下嗰個越南粉幾錢咧？哇！我就冇食過咁貴越南粉啦。不過琴日就你掛住食粉啊，叫你過嚟做嘢，你都唔做喎。冇辦法啦，揾錢啦。就問你喺度做乜嘢啊？琴日去咗District 56嗰度參加一個流浪漢中心嘅公眾諮詢會咯。咁尋日你去嗰度有啲咩消息啊？揾翻嚟啊？即係得到幾多消息，即係為大家了解咗幾多消息啦。咁首先咧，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咧，我自己對於流浪漢中心嘅呢一樣嘢咧，我個觀點咧，其實同大家都係雷同嘅。其實我係都唔贊同咧，政府咧係攞我哋納稅人嘅錢咧，去幫助啲流浪漢或者係無止境咁樣去俾錢佢哋。呢樣嘢咧，其實我都係唔贊同嘅。所以我其實係帶住呢一啲咁樣嘅疑問咧，琴日咧就去到參加咗呢個公眾諮詢會嘅。咁喺當中咧係了解到好多嘅信息咧，我覺得係可以解答到大家嘅疑問嘅。咁樣大家有咩疑問我唔知啦，但係我就關心嗰啲錢都邊度嚟嘅？係啦，呢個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好多人嘅一啲問題啦。咁樣錢即係話我哋納稅人嘅錢係點樣嚟嘅？邊個俾錢去起呢啲？咁其實咧喺目前呢個階段咧，呢個已經唔係我哋討論嘅關鍵啦。點解咧？佢嘅錢，佢嘅funding其實係已經喺舊年嘅大選2024年嗰陣時候，有一個係我哋大選嘅嗰個選票上面咧，有一個法案叫做 Measure E， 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呢樣嘢嚇？當時咧，其實我係呼籲大家咧係唔好去贊成，即係唔好投 yes 俾 Measure E 嘅，因為我當時係覺得。Measure E 啊，或者呢啲咁樣嘅嘢咧，又係增加我哋嘅稅啊，又加我哋嘅稅啊咁樣，咁政府收咗錢翻嚟，又唔知佢想點用啊，乜乜乜咁樣，所以我當時咧係投咗反對票嘅。但係奈何咧，2024年嘅大選嘅時候咧，Al Gore 嘅 Measure E 咧係通過咗嘅。咁 Measure E 究竟係一個咩嚟嘅咧？佢就係會喺我哋嘅銷售稅入邊攞1% 去撥去俾公共事務，譬如去修路啦，去俾警察局啦，去俾消防局啦，同埋係起呢一個流民中心嚇，包括係提供嗰啲再培訓計劃啊乜嘢俾佢哋。所以呢啲錢已經係喺2024年嘅大選入邊通過 Measure E 係批咗出嚟㗎啦。所以而家唔係我哋去討論話，哎呀，有冇亂使我哋納稅人嘅錢？而家呢個會議，即係我琴日參加呢個會議咧，嗰個 point 唔係討論呢個問題㗎啦。咁如果佢係咁樣喺呢個流浪中心，會唔會吸引更多流浪漢嚟牛高啊？呢個係 good question。嗱，我琴日咧就喺個會議上邊啦，我了解到一個情況，就係咧，其實 Al Gore 咧係有一個 team 咧係專門去 manage 呢啲流浪漢嘅。咁佢哋喺2025年嘅年初咧，佢係點算過？佢係話大概咧 Al Gore 咧係有80到100個流浪漢。嚇！佢哋每一個人，佢哋都有接觸過。佢每一個人，佢大概都知道佢係邊個，同埋佢中意住喺邊度，或者佢喺邊度出沒，佢哋係知道嘅。OK，所以咧喺呢一批人入邊，嚇佢哋統計到出嚟咧，大概咧一年入邊大概咧有20個人左右咧係需要有個居所俾佢，有個地方俾佢住嘅。所以呢個就嚟要起嘅呢個流民中心咧，其實係得20張床嘅啫。咁呢20張床咧，咁點樣去決定呢20張床係俾邊個去住咧？嗱，呢亦都係一個大家好關注嘅問題，就係哇，第日就會吸引晒好多啲流浪漢過嚟住啊，乜乜乜咁樣嚇。咁我亦都帶住呢個疑問咧，係問咗佢哋嘅。咁佢哋係話咧，係嗰個首先咧係必須係要同 Al Gore 有關聯嘅人先可以入住呢個流浪漢中心。首先可能佢嘅 driver license 要有 Al Gore 地址啦，又或者佢有啲咩信件，譬如銀行信件啊，或者乜嘢係顯示咗 Al Gore 嘅地址，咁樣咧佢哋先有資格去入住呢個流浪漢中心。呢個係第一點。第二點咧就係佢哋係唔可以係無止境咁樣喺嗰度住嘅。嚇，佢入住咧，佢要遵守好多個規矩啦。咁同時間咧，佢最多係只可以住6個月嘅。咁呢6個月當中咧，佢哋係會提供一啲機會
係俾佢譬如喺個中心入邊咧去學習一啲技能啦，去學煮餸啦，或者學修車啦，去修啲乜嘢電腦啊，或者乜嘢咁樣嘢，聽佢哋咧係可以重新入到嗰個社會，去揾到工，咁聽佢哋可以再去租翻嗰啲屋啊咁樣住，係，所以咧佢哋係成個計劃咧係有諗好，諗好晒咧係點樣，咁。我其實咧係聽完呢個之後咧，我係覺得我幾贊同佢嘅，因為你一個流浪漢嘅問題，我哋都知道係一個好難解決嘅問題，都係我哋唔中意見到流浪漢喺個街度，係咪？但係我哋要提出一個建設性嘅建議，即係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咁我覺得係，你暫時俾一個住屋俾佢，同埋幫佢重新入翻個社會，我覺得係比較有建設性嘅一個。尋日你話去嗰個現場嗰度話有班人照顧嗰啲流浪漢，係 Algarve 係有一個團隊咯，即係 Algarve 市政入邊有一個團隊係將街上邊每一個流浪漢咧都有接觸過。嗱，首先我再講翻咧，佢哋點樣有資格入住嚇？因為我當時我就係咁樣問佢，我話咁係唔係你喺個街度見到邊個流浪漢，跟住你就執佢翻嚟咁擺佢入去嗰個流浪漢中心？佢話唔係咁樣㗎。佢話如果你係打個譬如啦嚇，J 你見到個流浪漢，你就打電話俾市政，喂，嗰度有個乞兒佬喺嗰度，喂，你唔該你去搞掂佢咧咁樣 OK。咁佢就會係有一個人咧就出去揾啦，係揾嗰個地方揾到嗰個人啦，咁啊先同佢傾偈。因為佢唔係咩人都可以入住㗎，譬如嗰個我舉個例子啦，咁我先生就話唔知邊個路口咧見到有個傻嘅，成日喺度揼自己個頭，好得人驚啊咁樣，咁嗰啲就係好明顯係有精神問題嘅，咁我哋亦都當場即係琴日啦，都提出同佢講，我哋見到嗰個人，咁佢話嗰種人咧算係精神有問題，佢係唔係入住嗰個流民中心㗎。如果佢哋係同佢接觸過傾過，咁佢係精神有問題，佢係去精神院嘅，精神病院嘅，係啊。所以佢係首先佢接觸嗰個流浪漢，同佢傾過偈，同埋篩選過，即係知道佢係乜嘢問題，咁係符合即係話正常啦，唔搞事啦，同埋。仲有一樣最緊要嘅，佢哋係查過佢唔係 sex offender，即係性罪犯。係啦，佢唔係性罪犯，佢先至會俾佢入住嗰個流民中心咁樣嘅，所以佢係經過一定嘅步驟嘅接觸、了解，跟住再qualify，即係佢符合嗰個要求，咁先至俾佢去住嘅。所以唔係話我哋隨便邊個都可以嚟啦，咁樣同埋吸引晒嗰啲其他啲人。亂咁嚟啊，咁樣咯。咁聽落都 OK 喎，佢哋都好似唔係亂咁嚟，咁樣佢哋個選址會點咧？係啦，選址呢樣嘢咧，亦都係大家好關心嘅問題。而家呢個階段咧咁就唔係未到選址，即係仲有投票，即係仲有可能即係決定個選址喺邊度。佢未到選址呢個階段，選址咧係去到26年嘅1月份。佢先至會進入選址嘅階段。咁如果大家係對於選址，即係我亦都好明白咁樣講俾佢哋聽，即係我琴日都好明白咁樣講俾啲市政聽啦，就係話其實好多人你話想唔想幫佢哋，其實係想幫嘅，但係想唔想呢個流民中心喺你屋企附近，個個都話係唔想嘅，係咪嚇？咁所以大家我知道好關心係佢個選址嘅問題。咁如果大家都係咁關心嘅話，去到呢個選址嘅階段咧，其實就係要大家一齊發聲嘅時候啦。即係仲有選擇。係佢總言之，佢而家係未去到選址，同埋佢係冇任何 idea，佢究竟係會喺邊度，佢俾唔到呢個信息俾我。係啊，咁所以係咯，就綜合咗琴日嗰啲信息嗱，第一。係必須要喺同 Algarve 有關聯嘅人先至可以入住。第二，佢哋係經過篩選精神病啊、性罪犯啊，或者其他噼里呱啦即係嗰啲爛人啦係唔可以入到去嘅咁所以呢幾樣嘢聽我就覺得 OK 啦，即係起碼都唔會話太亂七八糟啦。咁你話
仲有冇其他嘢可以更加好啊？乜嘢？其實佢而家就係喺呢個諮詢嘅階段。如果有大家係有更加好嘅建議嚇，建設性嘅建議嚇，想提俾政府嘅話，其實我鼓勵大家都去親身去到呢啲咁樣嘅會議入邊，去了解真正我哋個 L Group 市喺度做緊啲咩嘢嚇。如果你有覺得唔中意，又覺得佢做得唔啱嘅，要及時發聲嚇。係啊，依華咁你分析都幾好，將尋日個會議嗰度帶咗出嚟。但係我哋好多人都唔知道有啲會議啊。咁啊係，我比較關注，我有睇佢哋啲 email，咁所以佢有啲咩嘢 event 咧，我就會去睇。咁大家如果冇留意佢哋嘅 email 嘅，其實都可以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咯。如果有啲乜嘢新嘅消息啊，或者係需要大家一齊嚟發聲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喺我哋嘅頻道入邊通知大家咯。好嘅，咁啊，下一期再見啦。好，下一期再見。